今集咧就應呢個觀眾要求啊，就講咧如何溝仔。咁啊，今日咧就會簡單講呢個5個大嘅方向或者大嘅 module 啊，咁可以同大家可以自己再深入探討，或者嚟緊咧有機會我再深入探討嘅。因為咧如何溝仔呢個學問咧，同如何溝女一樣啦，就真係一個學問嚟嘅，就講也講不完。咁咧，所以咧今日就5點開始先。咁咧第一點咧就係先擺正心態啊。點樣擺正心態咧？就係千祈咧就唔好淨係等人嚟溝，亦都唔好咧淨係好落力咧，淨係你自己溝。所謂談戀愛咧，總是呢個雙方嘅流程嚟嘅。咁啊，有好多人犯嘅錯咧，都唔係去咗話好太落力去溝嗰邊嘅，應該咁係比較傾向咗去咧坐喺度等人溝嗰邊。咁啊，男仔個心態都好簡單嘅。咁啊，同你傾偈好似打乒乓波咁樣，一板一板，我打過嚟，你又打翻過嚟咧，咁啊 keep 住打嚟打去咧，咁咧大家就有溝通，有呢個流動啦。咁咧即係廣東話點解叫溝啊？我覺得就係因為咁啊。所謂溝咧就係我打過嚟，你打過嚟，咁咧先溝埋一碟噶嘛。如果我打過嚟，你唔打翻過嚟，咁溝唔埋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擺正心態，唔好坐喺度等人溝，自己都主動少少。唔單止係講緊你了解下其他男仔中意嘅 topic 啊，咁啊亦都讓男仔咧了解你中意嘅 topic， 係咪？所以咧引申到都第二點啊，即係如何溝仔咧，就其實同你如何同其他人溝通都好近似嘅。即係如果你本身個人嗰個對世界嘅了解啊，或者對唔同嘅 topic 嘅了解咧係好淺嘅，或者對什麼都沒有興趣，淨係對你自己嘅某一啲興趣感興趣咧，咁其他人都未必好想同你傾偈啦，係咪？即係好似男仔咁作為一個鐵膠，我都係一個鐵膠，但係如果我淨係做一個鐵膠，淨係同其他人分享JR 東日本嘅鐵路係幾咁正，同埋啲車係幾咁正咧，我相信咧都冇人想同我，唔好話做男女朋友啊，即係男性朋友都可能好少啊，得翻啲鐵膠朋友，即係中意打機又未必中意做鐵膠咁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本身豐富自己人生閲歷同豐富自己嗰個對唔同事物嘅嗰個了解啊，同埋最緊要，因為世上咁多東西，我哋都總不能全部都學晒噶嘛。對呢個世界保持呢個好奇心啊，保持一個持平啦，亦都係一個開放嘅心態咧，去了解同埋聽咧都好緊要嘅。即係啲嘢唔識唔緊要，未必可能你有你嘅意見可以交到出嚟，但係人哋講嘅時候，你可以聽，可以接得住，可以引申去了解。咁其實本身呢樣嘢都已經係一個好好嘅溝通嚟嘅，因為咁樣去互相了解同理解大家嘅興趣啊、知嘅嘢啊、中意嘅嘢啊，咁亦都係嗰個溝嘅過程啊，係咪？咁啊，你肯聽咧，咁溝就能夠發生啦。如果你唔肯聽咧，又係嗰樣嘢，你好似截住咗啲水流咁，都溝唔埋啦。亦到第3點啦，就係講緊呢個同心態同埋你嗰個整體大方向同策略好有關係啊。咁啊講緊，因為人咧去接觸一個人或者對佢有第一印象咧，係講緊3秒到7秒之間嘅事。咁所以咧，第一次約會嘅出現同埋選址流程的時間都好緊要。咁啊，第一印象好緊要嘛。咁當然係執得比較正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亦都係乾淨整齊企理咧係最緊要嘅。咁啊，但係又唔好千祈咧就做一啲裝作一些你不是的東西嘅，即係可能因為你裝作你一些你不是的東西咧，往後咧就有第一印象係咁，你個人係咁咧，咁之後個 expectation 咧亦都會係咁樣噶啦。咁所以交流期間做自己舒服係好緊要，咁同埋咧揀嘅活動咧都好緊要。第一次約會，如果你哋兩個中意行山嘅，可能可以去行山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如果大家都真係冇偈傾嘅話咧，行山大家一要坐埋一齊，企埋一齊，行埋一齊，要行4-5個鐘咧，都幾難頂嘅，亦都好非常咧就
就好大機會就係因為第一次約會都冇偈傾咧，就冇下一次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揀地點同做啲乜都好緊要。如果譬如話你睇戲咁，根本都冇機會交流，或者揀咗一套戲，你好中意，佢又唔係特別中意，你好有感覺，佢冇乜感覺。咁睇完之後出嚟想交流咧，可能一句起兩句止，咁又其實大家變咗係對個電影嘅單向交流。咁其實如果大家可以好簡單嘅，即係進可攻退可守嘅，就係其實好簡單，去 cafe 飲翻杯咖啡，坐低傾下偈，飲茶都得嘅。如果你傳統啲或者唔介意飲茶，或者即係當然唔好揀啲太嘈嘅時分啦，係咪？咁啊坐低傾下偈，了解下對方。咁啊唔係特別啱傾嘅，你半個鐘一個鐘，咁其實就可以 say bye bye。如果啱傾嘅，咁你可以坐低傾耐啲啦，或者可能晏晝開始飲，或者 tea time 開始飲嘅，飲到差唔多食夜晚，啱傾嘅咪繼續食埋夜晚咯。如果大家都有時間，咁所以第一次約會咧係非常之緊要。咁啊係講緊係咪有機會去連接到下一個嘅約會，即係呢段關係能否繼續深化落去嘅一個好重要嘅 critical 嘅因素啊！即係亦都唔係純粹係關於大家夾定唔夾嘅。有陣時即係如果大家揀咗去睇電影咁啱睇一套就係佢中意你唔中意，或者 vice versa 嘅話，咁基本上就嗰個擴展嘅機會就低好多。咁其實就個睇法好似online marketing 咁啦。咁你首先你要識幾多人啦，係咪？所以呢個就嚟到第四點啦。點解成日話擴闊生活圈子好緊要呢？咁其實呢，就係因為就成個流程呢就好似 online marketing 咁啊。你嗰個接觸層面有幾廣，你有幾多個會約出嚟去見面，單獨見面啱傾嘅，能夠拓展落去深化關係嘅又有幾多？有幾多？然之後篩選之後，剩翻有邊個好可以繼續長遠發展落去嘅？咁呢就係成個流程嚟噶嘛。咁如果你 day one 你生活嗰個圈子啊係好窄嘅，你本身唔係特別 social 嘅，唔係特別工作嘅時候可能經常只會見翻啲經常見到嘅人嘅，咁變相你嗰個 pool 啊，嗰個流量啊就好低嘅。咁你就算你轉化率係100%，你公司有10個男同事嘅，俾你全部10個男同事你都 date 嘅話，你只能夠嗰10個男士度揀，再轉化落去呢，係咪啱你呢嘅機率呢亦都好低。咁所以呢，擴闊生活圈子呢，就可以令到你嘅選擇呢就多好多。咁而之後慢慢逐個 date 出嚟呢，就係一個篩選嘅過程。因為喺日常生活中嘅篩選咧，同你 online dating app 嘅篩選咧好唔同。online dating app 係樣啦、相啦、social media 啦、佢寫嘅字啦。咁其實呢啲全部都可以所謂 fabricated。咁啊，好似你第一次去約會咁，你當然係最佳狀態示人啦。咁但係佢係唔係真係可以 perform 到咁最佳狀態 24/7？所謂24小時都係咁樣能夠 perform 咧，就你根本冇辦法知道。同埋兩個人夾唔夾，啱唔啱傾，人類好簡單，頭嗰3至7秒都 feel 到㗎啦，啱唔啱傾，夾唔夾，就係嗰度擴展落去。所以見到個真人，坐低飲杯啡咧係好緊要。亦都去到呢個第5點啊，喺嗰個流程期間咧，當然都包含好多唔同嘅小技巧啊，同心理學嘅技巧啦。咁啊，譬如好簡單講就係對一個人有好感，又唔一定等於喜歡佢；喜歡佢又唔等於一定咧係呢個愛上佢啊。咁所以咧，大家溝通交流同埋嗰個你對嗰個關係嗰個投入程度咧，要同對方對等。你即係唔係淨係睇自己？哇！我真係好中意啊！咁啊，瞇埋眼啊，中個頭埋去。你都要好感受到對方係唔係同等嘅投入程度擺落嚟啊？唔係嘅話咧，所謂點解成日都話啲咩愛情係好講 timing 啊？就係你已經擺咗100% 落去，佢係0%，跟到你呢個
withdraw 嘅時候咧，佢又調翻轉擺翻30-40或者50-60落去。咁所謂咪就係 timing 錯咯。點解 timing 錯啊？就係因為大家其實都好自私地淨係睇到自己嘅啫。我見到佢好中意，所以我擺100%。佢見你走，哎呀有啲失望或者叫做有啲得失感，咁佢又再擺翻多啲落去。咁其實就係講緊大家冇交流啫嘛，冇溝啫嘛，就係要溝啊嘛。依家要溝啊嘛，就係要溝就係好似跳 Tango 咁，佢盡行過嚟褪前，你又跟住褪後少少。你向前褪前少少，佢又向後褪翻少少，係一齊跳翻拍舞，一齊跟住嗰個音樂去跳嘛。咁呢個先係溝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對等嘅呢個對感情嘅投資咧係好緊要。咁亦都咧當中有好多其他唔同嘅小技巧，譬如講緊話啲乜嘢心跳加速，如果一齊坐去啲高嘅地方，望啲高嘅景，大家又會緊張感，跟住就會係個心跳加速嘅感覺咧，就會覺得係愛上對方嘅感覺啦。或者可能講嗰啲凝視對方隻眼講任何 topic 講可能2至3分鐘，你望實對方對眼咧，就對大家咧都會產生好感。咁呢啲咧其實有一啲好基本嘅心理學嚟嘅，呢啲就唔係講話你個人個 character 係點啦，或者你挖心乎對你衣着係無關啊。係講緊一啲好原始、好刻咗喺人類 DNA 嘅一啲心理學上邊解釋到嘅一啲現象。咁呢一紮咁嘅小技巧咧，咁往後有機會咧都會再同大家分享。咁 in conclusion 咧，其實就係大方向可能有大概呢5大 topic 啦。咁但係講緊真係深入去探討每一個 topic 咧。係都可以真係每科成班，咁亦都係講緊其實最重要咧，我會覺得都係心態，即係所謂順其自然。對一個人有好感，就唔好話太快咁樣，就真係要中個頭埋去話中意佢，即係慢慢大家溝通了解，咁真誠認真咁樣去溝通去。唔介意暴露自己某一啲嘅弱點，亦都唔介意對方去展露一啲佢嘅弱點，亦都同時間係大家係有交流有溝通，唔係一個單向，淨係你講佢聽或者淨係佢講你聽，而係大家係互相係為對方着想，同埋為對方去聆聽，去一齊去用 spend 一啲 quality time together 咁。就係 dating 入邊應該要做嘅嘢。如果譬如 date 出嚟淨係大家撳手機嘅，都唔可以叫 quality time，係真係一個互相認識、互相去了解、互相喜歡上、互相愛上嘅一個過程。咁所以所謂溝仔攻略咧，就係萬法唯心啊，都係所謂係啦，萬法唯心。我有個問題啊，咁點樣同男仔去打開？即係個 conversation 咧，即係有好多頭先你話打乒乓波，但係我打完一波，咁我問一句，佢又答一句，或者都未過網嘅，咁 continue。其實我覺得有好多部分嘅，咁首先就係人類最感興趣嘅題目係乜嘢先？每一個人類最感興趣嘅題目咧，就一定係佢自己感興趣嘅題目。咁即係大部分都係自己。即係佢中意啲咩興趣，佢中意真係鐵膠嚟嘅，中意 JR 新幹線嘅，你咪同佢講 JR 新幹線咯。佢實好多嘢講。咁佢中意車，咪同佢講車咯。佢實好多嘢講。咁當然呢一啲嘢你未必會真係感興趣啦，或者呢啲嘢你未必會係會好有了解同埋認識啦。咁其實係可以選擇去聆聽嘅，去吸收，去睇下。究竟佢感興趣嘅呢啲東西同你感興趣嘅東西有冇一啲重疊嘅部分呢？而嗰個重疊嘅部分可能係原來佢中意 JR 新幹線係因為對日本人嘅嗰種準時啊，對日本人嘅嗰種對唔同嗰啲車嘅製作嗰個要求啊，去配合翻嗰個路面嘅行駛啊，或者嗰一區嗰個人口密度嘅需要，咁咧而所以咧就中意呢個 JR 列車嘅。咁你喺呢啲位你咪又可以 pick up 翻一啲你能夠 share 你一啲你中意嘅嘢嘅機會咯。咁所以首先第一就
唔好歧視先啦，或者唔好有一個主觀嘅一個 perception 就係話鐵膠有啲低能啊，一定係弱智咧，一定係毒撚嚟嘅。咁未必咁懂得同人溝通，可能係嘅。咁但係佢中意呢啲嘢，如果你覺得佢個人係有一啲可取之處嘅，咁應該佢實有一啲嘢你值得學習，咁你先至能夠拓展啲話題落去。咁當然都存在一啲根本就係真係所謂廢 J 啊，即係講得難聽啲，咁咪飲杯啡半個鐘，飲完啱傾咪拜拜咯，係咪？咁但係都好講，其實你自己個人嗰個高度去到邊啊？你覺得佢低係因為你根本乜都唔識，所以聽唔到佢講乜，理解唔到佢講乜啊？定因為你已經好高，佢係好低，所以咧你聽完佢啲嘢咧都覺得佢好低。咁其實就可以解釋咗，即係如果你本身都可能即係唔係識好多 topic 嘅東西，亦都唔係對世界感到好有興趣，唔係了解好多東西嘅，而一嚟就因為佢講一啲你唔識嘅嘢，你覺得佢廢咧，咁可能佢唔係廢，而係你係廢咯。咁但係如果係你係識好多嘢嘅，真係識好多嘢，你都認清同埋誠實地面對自己嘅時候，去理解到、了解到自己係真係認識好多嘢，而佢係真係淨係識呢個鐵膠咧，咁就係 vice versa 啦，你就咁咪可以下次唔 date 佢啦咁樣。咁所以就係都有好幾部分嘅。咁啊，歡迎大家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。如果你有任何 topic 想聽，有任何問題想問咧，歡迎喺下邊留言。咁睇下我用一個男士嘅角度啊，同大家分享下。嚟緊睇下會唔會再出多啲唔同呢啲咁嘅五大 topic 下邊再延伸落去一啲 advice 或者一啲 strategy 同大家 share。咁啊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